我今日通宵就同大家介紹一個我自己好喜歡嘅拿手小菜，就係番茄豬扒啦。首先要處理好啲豬扒先，豬扒有骨同冇骨咧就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唔好買得太瘦，揀一啲肉上面帶啲白色雪花紋嘅豬扒就比較好啦。我自己咧就好喜歡用呢啲厚身嘅豬扒，我呢塊大概都有成2cm 咁厚噶，煮好出嚟之後佢嘅肉汁比起啲薄身嘅豬扒咧多好多噶噃。將塊豬扒洗乾淨抹乾之後，就用一把刀喺白色嘅脂肪層嗰度界幾刀，咁陣間煎豬扒嘅時候，佢就會貼貼服服喺個平底鑊上邊，唔會再曲起噶啦。要塊豬扒鬆軟好食，其實冇乜秘密嘅，最緊要就係同塊豬扒做好鬆肉呢一個步驟。我呢啲厚身嘅豬扒最好用鬆肉針去做，你冇鬆肉針嘅話，可以用翻刀背或者鬆肉錘去做都得嘅。最緊要就係唔好偷懶，呢一步做得好，塊豬扒先會好食噶。通常塊豬扒咁大塊嘅話，我慣常會將佢一開二，將佢改細佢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嘅話，係唔需要跟住做噶。啲豬扒我哋加啲中式嘅調味料落去，俾翻啲基本嘅味道佢。另外我會加啲乳酪落啲豬扒入邊，令到醃好嘅豬扒出嚟更加多汁同軟熟。如果冇乳酪，又或者係唔想落嘅話，唔落都冇問題嘅。我哋先將呢啲有味嘅調味料同埋乳酪撈勻好先。最後我哋先加啲粟粉同埋油落去，封實啲豬扒。咁喺煎豬扒嘅時候，豬扒嘅肉汁就唔會咁容易流失晒噶啦。豬扒撈勻好晒調味料之後，就放返喺攝氏4度嘅雪櫃入邊，醃製佢大概30分鐘就用得噶啦。醃緊豬扒嘅時候，我哋不妨就要準備埋熒光幕顯示出嚟嘅配料。每次煮番茄嘅菜式，我自己就好中意用呢一隻 beef stick 嘅牛扒番茄，無論喺番茄嘅味道同埋汁水都係非常之出色噶。唔知大家平時煮開用咩番茄呢？不妨留言話我知啊。之後我哋就準備埋一陣間要煮嘅醬汁，將所有嘅材料撈勻佢之後，你可以試一試味嘅，覺得冇問題嘅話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準備好晒之後就可以開鑊煎豬扒，個鑊入邊放大概2至3茶匙嘅油落去，然後就可以慢慢將啲豬扒放入鑊入邊，記得唔好一次過放得太多豬扒落去，扯低個油溫啊，否則煎封呢一個步驟就好難做得好噶啦。要啲豬扒煎好多汁好食軟熟嘅話，就記得唔好成日多手去反啲豬扒，又或者攞個鑊鏟落去撳扁佢。我哋耐心啲，將每一面煎大約2至3分鐘，煎到豬扒金黃，同埋大概去到80%熟就可以拎起噶啦。啲豬扒拎起咗之後，我哋喺個鑊入邊加翻大概1茶匙嘅油，繼續用大火將佢燒翻熱，然後就加啲紅蔥頭同埋蒜片，仲有洋蔥，將啲洋蔥炒到軟身。啲洋蔥我哋加少少鹽落去，可以帶到佢嘅甜味出嚟，同時亦都可以令到洋蔥更快軟身。炒大概1分鐘到2分鐘到就得噶啦。洋蔥軟身之後就加啲番茄落去，之後就亦都加多少少糖落去，再將番茄炒大概1分鐘到2分鐘，令佢軟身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入頭先調配好嘅醬汁落去，轉佢做細火，冚好蓋先煮5分鐘，等啲醬汁同番茄嘅味道可以融合。燜咗5分零鐘之後，就可以將頭先煎到80%熟嘅豬扒加埋落去一齊燜。不過你都見到我個平底鑊已經滿晒冇晒位啦，所以等我換翻個大鑊，然後先繼續燜佢。汁料滾起翻之後就冚好蓋，然後就熄火煮多佢5分鐘。利用鑊入邊嘅餘熱，將啲豬扒完全逼熟就搞掂噶啦。燜好啦，食得噶啦。我哋呢個時候開翻大火，將個汁煮翻滾佢，然後就加入適量嘅粟粉水落去埋芡，就食得噶啦。
我通少呢啲鐵板神算，梗係中意將啲嘢放落鐵板度食噶啦。冇鐵板用翻普通碟都得嘅，絕對唔影響味道噶。各位老友，只要跟住我呢個步驟去整啲豬扒出嚟，保證嫩滑多汁，勁好食，而且個番茄醬汁味道絕對係天花板嘅級數，用嚟送飯絕對係一流噶。你哋整嘅時候記得要煲多啲飯啊！希望大家睇完呢個食譜之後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。如果覺得做得唔錯嘅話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食譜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。要重溫翻呢個食譜材料嘅份量，又或者想睇下啲材料係咩樣同咩牌子，就記得去睇文字食譜。個連結我就放咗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嗰度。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，份量亦都可以隨意更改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